神婆咧就係朋友嗌我，但係其實我係通靈師。自此之後咧，就喺學校入邊咧就傳開咗話我係可以見到靈體㗎啦。好反叛嘅時間，我係扮上身嘅。係你扮嚟睇，扮嚟睇。咁樣咧，如果你係真係神，你就俾我睇咯。係。跟住我就見到耶穌對腳。到底人係有冇自由意志嘅咧？我幫人哋改變咗好多嘅命運。如果你呢個時候打算同另一半過嚟東京旅遊嘅話呢，咁今日呢一輯相希望可以俾到啲靈感你點樣去幫另一半影相嘅。大家好，我係 Ivan， 歡迎你收睇我嘅 YouTube Channel。呢條片係記錄我喺日本幫女 model 或者 artist 朋友一邊傾偈一邊拍攝人像嘅過程，同時都會分享我一啲體驗同埋攝影心得。如果你都中意睇靚女、日本風景又或者係輕鬆嘅攝影心得，都希望你可以訂閱我呢個 channel。今日我邀請到嘅朋友係有通靈能力嘅徐嘉晴 Rona， 希望大家可以留意影片嘅內容，因為去到最後呢，我有問題問大家嘅，只要正確回答問題同埋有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就有機會得到一張由嘉晴親筆簽名嘅 postcard 噶啦。嘉晴 ，hello， hi，今日約你嚟呢度咧係直入公園，咁佢呢度咧就仲有櫻花睇到。我哋而家呢個時候咧，其實就係3月中啦，咁就啱啱啲呢啲叫大韓櫻，就係啲比較早開嘅櫻花嘅尾水。咁但係下一個櫻花又未開，咁啊好彩呢度都仲係有啲好靚嘅櫻花睇到，可以影到。就有幸睇到櫻花。你好彩係啊，睇到呢個櫻花，我哋喺呢個河畔隔離啊，咁啊一路賞櫻一路影相。今日我同嘉晴去嘅地方咧，就係位於芳村區嘅直入公園。咁呢個公園沿住羽田村，佢就一路種住啲櫻花樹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沿住呢條河流咁樣咧，由千住直入大橋嗰邊開始行，向 Skytree 方向行嘅。咁最近嘅車站咧就係牛田或者京城關屋。雖然我哋今次影嘅主要係大韓櫻，但係3月底開始咧，呢度咧都會開咗其他嘅櫻花嘅。所以如果你係3月底至到4月頭嚟東京嘅話咧，呢一度都係值得你嚟觀光嘅。我本身認識李先生啦，佢係一位電影剪接啦。係。咁啊幾年前佢就有幫你拍過 MV 咁樣，所以以我嘅理解就係原來佢嗰陣時女朋友或者即係而家太太係一位歌手。咁到我跟住早幾年你哋嚟日本旅行嘅時候揾我先知原來你歌手身份以外，你仲有一個好古怪嘅職業。其實我有時我同朋友介紹咧，我唔知點介紹。嗱，以下我哋今集呢個節目可能而家有嗰啲disclaimer， 我哋啲講嗰啲內容啊，非精密科學，大家唔係導人迷信啊嗰啲嘢。咁但係嘉晴係有一種通靈嘅能力啦，咁同埋佢係有幫人去做一啲儀式嘅嘢。咁究竟你呢個職業叫咩咧？神婆咧就係朋友嗌我，但係其實我係通靈師。OK， 正名係通靈師。通靈師。你上次唔係咁講喎，你話唔知係法師定係巫師㗎？次次都唔同。你中意嗌我做乜嘢就乜嘢咯。次次都唔同嘅你。我成日都係咁樣同啲朋友講嘅。我哋想影呢一個先。好，我哋影呢個。啱啱有呢一棵樹好靚。你想我點樣影啊？不如你企上去一級，我望一望先。好，我攞大半身啊嚇。好啊。 3月底至到4月咧，都係東京嘅櫻花季。咁如果你呢個時候打算同另一半過嚟東京旅遊嘅話呢，咁今日呢一輯相希望可以俾到啲靈感你點樣去幫另一半影相嘅。咁所以你係自細就有呢個能力係見到一啲我哋普通人見唔到嘅朋友仔。係啊，我係咪可以講下我細個開頭第一次點解會見到靈體？其實係我9個月大嘅時間咯。我媽咪就話翻俾我聽，原來喺我細個嘅時候咧，嗰陣時我就住緊一啲好似劏房咁樣嘅地方嘅，同媽咪就係喺嗰段時間咧，我就同阿媽晏晝就打地鋪，諗住瞓個晏覺咁樣咯。係。突然間瞓下覺咧，我就越縮越埋，跟住我阿媽咧就望住我做咩事啊？做咩啊？做咩縮埋一嚿啊 B 咁樣。原來咧我望住個角落頭咧，個角落頭出緊一個水霧喎，一個透明好似天咁靚嘅顏色，但係入邊有閃粉魔幻嘅牆角嗰度縮出嚟，真係水母嘅形狀嘅。我阿媽係咁講嘅，因為我真係唔記得晒啦。唔係咁，等先，你阿媽見到定你見到啊？我阿媽同我一齊見到，但係其實我而家 find out 翻。其實嗰隻唔係鬼嚟嘅，其實嗰啲叫做妖啊，即係水母精咁啊。係啦，你當係咁樣咯。但係真係水母嚟嘅。係啊。水母有意識嘅咩？唔係冇腦嘅咩？可能佢係一個化身，但係可能佢實質未必係呢樣嘢嚟。咁佢嚟做乜嘢啊？佢可能想嚟望下，咦，係咪有個好特別嘅人將要喺呢一度啦？咁可能係咁。如果面向翻嗰邊，唔係個面啊，向嗰邊，係呢度。
今日咧我就拎咗兩支鏡頭，一支係50mm，一支係90mm。咁而家我影呢度咧就係用緊90mm嘅。咁喺舊年我影 Yuki Lovey 嘅嗰一集咧，我都有提過，其實我覺得咧影櫻花樹咧可以用一支比較 tele 嘅鏡頭。咁個 model 咧唔一定下下要企到嗰個櫻花樹好近，企喺樹底，可能可以前少少，同佢有啲距離。咁你就會見到啦，用一支 tele 嘅鏡頭咧就可以做一個壓縮感，令到櫻花樹同嗰個人睇落去好近，你又可以見到成棵嘅櫻花樹。甚至乎你見到我今日呢一個環境，因為背景嗰個河邊咧，其實仲有好多櫻花樹嘅。當我用 tele 鏡頭去做呢一個壓縮嘅時候咧，咁你就會見到更加多櫻花樹咧，同一時間可以出現到啦。去到讀中學嘅時候啦，我中一啦，咁我就記得話俾個同學聽，我就話：咦，我見到你後邊有個婆婆定係唔記得咗嫲嫲咁樣，就話俾個同學聽。你婆婆定嫲嫲話好掛住你喎，咁樣講。係。跟住佢就企喺度喊。我嫲嫲上個星期過咗身啊，點解你要咁講啊？跟住喺度喊啦，佢就好怪責我嘅。你整蠱佢啦。係啦，跟住我就話嚇，但係佢話佢好掛住你喎，咁樣即係喺我嘅世界入邊係覺得，咁而家佢咪到咗，咪講咗俾你聽咯。係啊，係啊。咁我咪表達翻俾你聽咯，即係唔係個個人都接受到咯。自此之後咧，就喺學校入邊咧就傳開咗話我係可以見到靈體㗎啦，覺得我隻眼係異於常人㗎啦。但係呢啲老師會唔會覺得你玩嘢啊？即係老師未必會信㗎。重點嚟啦，就係我哋嗰間係基督教學校嚟嘅。哦，小學到中學都係一條龍直升嘅基督教學校。係。咁喺佢哋嘅世界入邊咧，就只有耶和華同埋魔鬼撒旦嘅，即係你就係魔鬼啦，我就係魔鬼嘅化身啦。係咁啊，我就成日 keep 住都俾佢哋要我背聖經啦、抄聖經啦、驅魔啦，好反叛嘅時間，我係扮上身嘅。係你扮嚟睇，扮嚟睇。咁樣啦，羅蘭姐教啊嘛，你要揸住個十字架咁樣啦，跟住我就揸住個十字架，跟住我試過咬十字架啦，或者將個十字架倒喺度倒轉咁樣咯。係，我每一日都要做呢樣嘢，做到我覺得好討厭，甚至可能我會覺得點解基督教就會咁嘅咧？到我大個嘅時候，我發現，咦，原來唔係咁嘅喎。我18、19歲我就好想尋求真相，究竟宗教係咪會令人反智啊？即係我有一段時間點解啊？點解明明呢個世界真係有呢樣嘢嘅喎？點解你哋會嚟控訴我？咁樣咧，即係我都係一個會反叛嘅女仔咯，即係當時影呢幾張相嘅時候咧，因為啱啱冇咁大太陽啊，咁喺面上面嘅影咧就比較 soft，咁我亦都喺後期咧將呢張相咧可能調得比較光啦，同埋比較冷色，咁亦都將嗰個 contrast 咧較低少少，咁而家睇落咧就有大家所謂嘅日系啊、好 Fuji 啊嗰種顏色啊嗰種感覺啦。我去以色列就係去行翻耶穌釘十字架嗰條路啦，嗰個受苦受難嗰條路啦，跟住我就去到個耶穌釘十字架嗰個位置，我就跪咗喺度，我就好反叛咁樣講：如果你係真係神，你就俾我睇咯。我睇到噶嘛，你俾我睇啊！跟住我就見到耶穌對腳喺我合埋隻眼，好光到我擘唔大隻眼，係咁流眼水，係咁流眼水，曬好似俾個太陽曬住你隻眼咧，你會係咁流淚咯。我唔知係我自己真係流眼淚啊，定係曬到咁啊？咁樣我分唔到嘅。但係佢就話俾我聽，佢話只要你向前，唔知向邊度向邊度行，你就會見到有3棵橄欖樹。當時猶大就喺呢個位置出賣我。我想問啊，佢係同你講咩文咧咁？冇語言嘅，但係就知道聽到晒上面內容。喺你個腦度，你會知道佢係想表達呢一樣嘢俾你聽，你會知道嘅，你會聽到。然後我就真係跟佢講嗰個路線圖，一行出去就見到3棵樹。嚇，原來橄欖樹係咁樣㗎。跟住下邊就有個告示牌，就寫住呢個3棵嘅橄欖樹就係遺跡嚟㗎啦。咦，好似係真嘅喎。我哋又做翻啲輕鬆啲嘢先，我哋影相先，前多少少陽光嗰度先。我試下踎低，我想試下影後邊條橋啊。呢度啊，呢度啊，呢個位係。我自己影相咧，我就會避免個 model 咧係完全正光，即係佢完全塊面係向晒個陽光去影，因為亞洲人嘅輪廓咧其實唔係好深啊。咁如果你正面咁樣打啲光落去咧，咁你就會顯得嗰個輪廓咧就唔係好突出啦。咁你而家見到呢度咧，因為個陽光咧係喺側邊嚟嘅，咁所以咧佢有個陰影少少喺個面上面啦，咁就會令到佢眼啊、鼻啊呢啲輪廓咧更加之突出啦。好記得有一次就係有個客啦，咁佢就嚟揾我，佢就話我個朋友入咗 ICU 啊，可唔可以大步攬過唔過到呢一關？咁我朝頭早9點望一望，嚇咁大劑，跟住我就望住佢張相，咁我只要有嗰人張相，我就可以去揾佢噶啦嘛。點知我一揾嘅時候，我就見到佢係一個宇宙，
喺一個宇宙，喺一個銀河度。然之後我就問佢：喂，阿生，你做咩喺度啊？跟住佢就話：哦，係喎，我點解會喺度咧？我知啦，我最後咧嚟呢度之前咧，我係同埋跟住就嚟咗呢度啦。之後我望一望佢，着住白袍啦，行緊條銀河帶啦。咦？佢要做天使喎。之後我就發現原來係有好多嘅靈魂咧，佢都可以做天使，但係唔係個個人都做到。於是咧，我就問翻佢個朋友，我話你個朋友好似上咗天喎，佢去咗做天使喎。我話其實佢係做咩㗎？佢話原來佢送個女去機場嘅時候，突然間心臟病發，搬個篋嘅時候就然後嘭冚咗落地下之後就冚到個頭，就過咗身啦。但係佢點解何能可以做天使咧？原來佢係一個開教會嘅人嚟嘅。佢係周圍去捐助，跟住佢幫咗好多人，甚至佢會捐贈俾去非洲起啲乜嘢學校。所以因果即係業報呢啲係真係有存在嘅。係啊，我只要見到嗰個人嘅靈魂，或者就算佢係一個實在嘅現世嘅人，我都會知道佢係有幾多嘅業力，或者佢嘅業力喺邊度嚟，甚至可能原來佢係信咩教嘅，我都會知道咯。隻手有少遮到陽光係嘛？係隻手得，好喺呢度，好喺呢度，好喺呢度。你話我老土都咁話，影櫻花咧，我覺得點都要有一啲舉手嘅動作嘅，即係個感覺同櫻花有少少接觸，有少少互動咧，咁係好睇啲嘅。咁但係大家要留意，唔好真係掹嗰啲樹枝啊，唔好破壞到呢個自然啦。近排有一個喺Disney Plus 有得睇嘅節目啦。天機試煉場。係天機試煉場。係。咁因為入邊都係一班自細有能力嘅人，而呢樣能力對佢哋嚟講都係會可能困擾，好影響到佢哋，甚至乎有啲人話我係因為有呢個能力而身邊會有朋友、有親人係好早會離開。咁呢樣嘢喺你身上有冇發生咧？斷六親係嘅意思，即係可能我會將我所有譬如原生家庭或者以前嘅親戚朋友，全部都會冇晒咯。咩叫冇晒啊？即係會自動離開晒我呢個世界。可能我嘅父母啦，我嘅家人啦，會好想同我斷絕㗎。就算我幾想回報佢哋，或者幾想報答佢哋都會諗盡辦法去同我斷絕關係。去到睇下先，第二條燈柱，跟住向我行過嚟。如果呢個彎位咧可以用一支比我而家90mm更加 tele 嘅鏡頭影埋去咧，效果可能更加好啊！咁但係你呢個能力喺你嘅成長之中，對你認識朋友啊、認識情人啊，有冇影響咧？即係你其實你會見到，你會可能已經預測到佢哋將來會有咩發生㗎嘛？好彩！我有呢個能力嗰陣時先認識咗我老公嘅，所以咧，我覺得佢係跌咗我圈套度嘅，即係譬如可能，佢一同咗我一齊之後咧，我係知道晒佢所有嘢嘅，即係可能譬如佢，以前細個第一次連即係我老公第一次撞鬼嘅邊度咧，原來佢曾經即係咁耐以嚟去過一次 club 嘅，嗰次 club 咧，咁你都知，都會知喎，哇！好大壓力喎，係佢。即係有啲男人可能會覺得好大壓力喎。係啊。咁你咩都知道晒咯，咁樣係咪先？我中意邊個 AV 女優明星又知，跟住乜嘢都知道喎，咁咪好驚咯。去到咁仔細嘅。係啊，去到咁仔細㗎。哇！譬如可能佢突然間喺屋企突然間哼緊一隻歌，我係未聽過呢隻歌嘅，但係我係可以完整咁哼翻嗰段音樂，然之後我問佢：請問呢首咩嚟嘅？跟住佢話：點解你會識嘅？佢話：我唔知點解會識喎，但係我喺個腦度聽到。你哼緊呢隻歌，跟住佢哋話：呢首係高達嘅編唔知乜嘢 side track 嘅主題曲咁樣咯。可能有好多男人都會覺得哇好驚喎，即係我連去過邊度，今日同我邊個朋友食飯，食咗咩飯都會知嘅話。但係佢會係覺得高興嘅，佢會覺得咁我唔使交代咯，唔使打俾你咯，唔使講咯。即係你一問我唔信嘅時候，你自己睇咯。自己睇你自己睇，唔使電話，唔使 check 啊。係啊，欣賞風景啊！你望我借視線，我望我呢邊多啲。係啦。我今次發現咧，呢啲坐喺草地斜坡咧係非常好影嘅，因為你見到咧上中下咁樣個畫面咧，其實分咗3 part 嘅。咁如果上邊唔係櫻花咧，其實就係個藍天啦。咁你中間就係人啦，下邊就係草地啦。咁3隻顏色咁樣明顯咁樣分別咧，咁樣3個上中下擺位咧，
出到嚟個效果好平衡之餘咧，亦都係好易影得靚啊！咁以你嘅講法，到底人係有冇自由意志嘅咧？你又問得非常之好。其實喺我嘅世界入邊，我幫人哋改變咗好多嘅命運。係。因為命運雖然本身有一個大浪，你食幾多着幾多係整定嘅，但係點樣去令到自己有另一半啦？有啲女士可能點解會離幾多次婚啊，都會嫁俾一個可能家暴佢嘅男人啊？點樣可以離開呢一個 loop？真係好多呢啲，但係其實都係因為佢嘅性格或者佢做咗一啲同樣嘅嘢，而導致佢有同一個命運。咁只要你改變咗嗰個湯密士火車嗰個 loop 啊，咁佢就會有新軌道。咁我就覺得命運係可以自己掌握嘅，但係個掌握嘅程度唔係話我一嘢由0去到100，而係喺呢個分數入邊，你哋人生呢個分數入邊，譬如整定係80分嘅，你可唔可以攞得盡80分咁高分？呢個欄杆，你成日挨呢個欄杆，我想攞橋呢邊底先。呢個係。近排咧，好中意叫 model 咧做呢一種坐欄杆而雙腳唔掂地嘅動作。一來咧，佢就可能會有時留意下自己嘅腳啊，留意下自己嘅坐姿啊，咁佢就會無視咗個鏡頭嘅存在啊。同埋因為咧對腳唔掂地咧，反而個身體咧就唔會有嗰啲因為要影相而擺到好硬嘅姿勢啊。咁個身體個形態咧就更加之自然啦。即係我諗我哋做呢一行啦，即係可能娛樂圈事業嘅嘢接觸得多，都好容易接觸到一啲朋友仔啦。拍攝嗰陣時啊，其實好多朋友仔都八卦，即係覺得係咪先？總之係有趣喎，普通人都想睇啦。嗰陣時喺 TVB 開咗個節目叫做《揾鬼去電視城》，其實我哋拍到好多嘢嘅，有一 part 咧直頭喺柴狗咧同係咪九姑娘？跟住就喺個教堂度，即係就話戒毒嗰個畫面咧，喺嗰個教堂嘅。咁我哋就係去咗呢一個地方嗰度咧，就去召喚靈體嘅。我就嗰陣時係唔建議咁樣做嘅，但係個導演就要求係要咁樣。咁我係見到，咦，好似越嚟越多靈體嚟咯喎。跟住導演話嘉晴可唔可以令到呢度嘅靈體即刻有一啲嘅反應咁樣咯？咁然之後咧，我就見到咧啲靈體係要個導演講話，大家一齊入鏡啦咁樣，因為電視城嘅靈體係好聽話嘅，我懷疑係佢哋本身已經有一個跟開嘅法師去處理嗰度嘅靈體嘅，都有帶隊㗎有冇？可能係。有冇見過六叔啊？冇。OK， 好，我哋呢度挨住呢個欄杆，我以為佢會翻嚟探下大家。講完啲少少驚嚇嘅嘢啦，講翻啲輕鬆啲。咁其實你自己而家其實都係一個歌手啦，亦都係電台主持啦。係。點解你會選擇做歌手同電台主持咧？即係以我理解，你做通靈師應該都有一個幾穩定嘅收入啦。即係唔需要做歌手，唔需要做其他嘢㗎嘛？應該咁講，我好細個嘅時候就覺得，我要做一個歌手，因為我10歲就已經出去參加公開嘅歌唱比賽㗎啦。10歲到14歲呢段時間係不斷攞獎，係啦，不斷攞獎嘅。咁我嗰時就覺得，我唔唱歌都唔知做乜。其實反而你以前係冇諗過，你而家會做一個通靈師做職業，反而係應該係歌手先。我覺得一定係做歌手㗎啦，我一定要發明星夢㗎啦。唔唱歌仲可以做啲咩啫？咁樣。咁但係咧，我到做通靈師嘅時候咧，我試過打坐嘅時候問點解我唱歌會唔紅嘅咧？咁樣原來我係要咁嘅。咩叫即係我嘅命就一定係要令到我有一啲嘅名氣，但係我可以宣揚到我嘅愛或者宣揚到我嘅經歷，但係又會令到我一定要做到通靈師。我係覺得名氣呢樣嘢係令到幫咗我喺通靈上面，令到有更多人可以接觸到我講嘢咯，或者聽到我講嘅內容。如果成日向呢邊，臨尾呢段路咧就好清楚咁見到 Skytree 啊，咁我就用翻90mm 鏡頭咧去做嗰個壓縮感啦，令到 model 同嗰個 Skytree 咧個距離睇落近啲啦。咁今次你會喺日本係因為你過嚟特登為嚟緊2首歌去拍 MV 啦。係。呢2首歌嘅 MV 咧，你都係揾我去導演啦。係。點解你自己唔演翻咧？其實本身我個概念就係覺得我係一個說書人啊。係。我係一個見證住呢件事發生，話我睇到好多人嘅故事，其實都有同一個問題。係。
就係嗰個頭先我講嘅執念。嗯。咁但係你話你要我去演一個好有執念嘅人咧？係。我覺得我唔係啊，我做唔到啊。既然我去做呢隻歌嘅原因就係我本身就係想講人哋嘅故事。係。咁我點解唔去用翻一個身份就係說書人嘅角色去唱呢隻歌加喺個 MV 度出現嘅可能我嘅一啲嘅畫面都係一個講緊呢個故事。咁揾一個演員去做翻我聽過嘅故事出嚟咧。今集係比較另類少少嘅，希望唔好嚇親大家或者希望唔好嚇親你啊！我 OK 嘅，我自己都中意聽嘅，辛苦晒。好啊，辛苦晒，多謝你嘅邀請啊！大家之後留意個 MV 啦。好啊，拜拜，拜拜。多謝你睇到呢度，去到最後呢，我真係有張 postcard 要送俾大家嘅。只要你答啱我跟住問嘅問題，同埋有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話，你就有機會喺3個名額入邊俾我抽中去得到呢張 postcard。每一張都係有家晴嘅親筆簽名嘅。postcard 係會由日本寄出送俾你。問題就係啊，家晴喺9個月大嘅時候呢，發生過一件靈異事件。到底嗰陣時佢見到啲乜嘢呢？將你嘅答案喺下邊留言區嗰度留言，我會喺2個禮拜之後抽出3位嘅幸運兒。我會喺你哋嘅留言下邊回覆，咁記得留意啦。如果你都中意呢類型影片，希望你可以訂閱呢一個 YouTube channel， 仲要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睇。如果想實質支持嘅話，可以俾個 super fans 我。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拜拜。